而家退休收高息嘅產品咧就越嚟越多，講緊嘅唔係5、6厘呢啲數字喎，係10幾厘。今集要講嘅咧就係一隻，如果你只係放10萬蚊本金入去啦，每個月係可以幫你生產到1400蚊嘅被動收入。即係話如果你有100萬嘅話咧，就每個月按住腳咧收萬幾蚊噶咯喎。咁究竟呢啲利息係咪真係免費錢嚟嘅咧？而片尾咧當然亦都會同大家講埋呢一隻嘅產品究竟可以喺邊度買到。記住要訂閱投資才女呢個 channel， 我嘅下個10萬訂閱就靠晒你啦。首先呢隻10幾厘嘅產品咧並唔係一隻股票嚟嘅，而係一隻咧非常之類似基金運作模式嘅 ETF 交易所買賣基金 Exchange Traded Fund。大家咧係可以喺香港嘅呢個股票市場入邊咧簡單篤幾個 number， 好似買股票咁樣咧，無需透過呢啲咩基金公司咧去申購噶啦。而且入場門檻咧喺今日講嘅呢一隻咧，只係需要5000幾蚊就可以做到啦。打開咧你手機上邊咧可以買賣股票嘅 app， 然後咧輸入翻呢一個嘅 number。利申我冇收到任何嘅贊助費，所有嘅投資產品有辣有唔辣，所以影片入邊有提到一個非常大嘅缺點，大家一定要注意。右手邊呢一度見到股息率17.09，如果想買嘅話，撳入去交易嘅呢一部分，調整好數量之後撳買入咧就可以開始每月收息啦。建議大家咧揀翻一啲咧可以有提示你每個月係幾時收錢同埋收幾多錢嘅一啲 app 啦，咁咧就會方便啲你自己計數係收幾多息嘅。未開戶嘅話，又想得到咧高達1800蚊嘅現金券，大家咧可以自己 download 呢隻 app 咧，輸入翻 GirlBoss 呢一個嘅邀請碼，又或者咧去到任何富途牛牛嘅分店啦，大叫我要才女優惠，詳情喺描述欄就見到啦。而今集所講嘅呢一隻 ETF 買入嘅，亦都係一啲大家覺得耳熟能詳嘅中國股票公司。咁例如就係騰訊啊、小米等等啊，呢一隻嘅 ETF 嘅結構咧，就係同大家講佢每一個月咧都會派息俾大家嘅。咁只要咧大家一路都係持有住呢一份嘅 ETF 啦，咁佢就會一路咧派翻呢一個嘅利息俾你。假設有本金10萬蚊啦，以呢一個嘅股息率嚟計算嘅話，大概收到1400蚊左右嘅利息㗎。咁你如果本金再放多啲，收息就自然會收多啲啦。咁而佢嘅累計表現又係點嘅咧？會唔會又叫做派咗息但又蝕咗價咧？咁啱得咁巧啊嚇！由年初到咗而家咧，其實呢一隻嘅 ETF 咧係升幅2.5%，但係如果計翻6個月嘅呢個累積回報嘅話咧，咁就係蝕咗1.5% 左右㗎。聽到呢度，大家咧都可能諗到一個重要嘅問題啦。如果佢繼續跌，咁啊會點咧？以下我會講幾樣咧。如果你真係想買入用嚟做退休嘅呢啲被動收入嘅話咧，需要注意嘅地方，第一樣嘢。呢一個嘅股息率咧，雖然而家講緊嘅係16、17厘嘅啫，咁但係實質咧佢係會隨住呢個每股嘅價格而變動啦，同埋嗰間基金公司最後係唔係真係會派息俾你？佢嘅基金文件入邊咧，亦都會見到，其實呢間嘅資產管理公司咧係有權改變佢哋派息嘅呢啲嘅結構，甚至係唔派息嘅。咁不過喺佢嘅 past record， 即係佢嘅過往由2024年到而家嚟講咧，就冇漏派過利息咁講咯。咁所以到最終，千祈唔好將自己所有嘅本金放咗入去，就係祈求嗰個月嘅利息一定會到手啦。第二樣嘢就係股價移動，同埋你剩翻有幾多時間係要退休嘅。咁有好多人咧就對於退休呢個數字咧就即係講得好實嘅，我65歲就一定要退休噶啦。咁樣對於收息投資咧就好不利嘅。近排嘅呢一個全球嘅經濟環境，特朗普啦，大量嘅戰爭啦，甚至咧就係喺呢一啲唔同嘅病毒啦，你已經講唔定你退休嘅時候咧個經濟同埋影響個股市嘅表現會係點樣。當時如果你係一定要喺嗰個年份退休，而佢又咁啱得咁巧咧都係跌咗嘅話咧，咁你就要喺本金損手嘅情況之下賣出，雖然你利息咧係收咗嘅，但係你嘅本金咧係會有蝕嘅，所以咧就會衍生咗呢一個叫賺息蝕價嘅情況啦。好啦，而第三樣嘢對呢一隻我今集所講嘅 ETF 咧就特別重要啦。入邊講嘅風險咧，如果大家想睇得非常詳細，記住喺下邊度留言，我要才女
每月超高息攻略。咁我咧就會將呢一集咧入邊講緊嘅 ETF 嘅內容咧講俾大家聽，而我接住落嚟講緊呢個風險咧，大家就要聽住啦。嗱，呢一隻嘅 ETF 咧唔係一隻普通嘅 ETF， 唔係講緊一隻咧你只係買入股票長期持有嘅一個策略，講緊嘅咧一個叫 cover call 嘅策略。咁 cover call 咧識嘅人咧就會知道有啲風險，唔識嘅人咧就會覺得佢好 sexy。我唔知點解大家會咁諗啦。當你一手假設用5000幾蚊買入咗咧一個單位嘅 ETF 開始收息嘅時候，即係話你一籃子咧買入咗嗰扎嘅股票咯。咁嗰扎嘅股票係基金公司決定啦，係咪？咁當你買入咗之後咧，同時咧呢個基金公司咧亦都覺得唔係喎，個市可能唔係點升得到，所以佢幫你咧買翻一個保險。呢個保險咧就會俾到期權金你嘅，而期權金就會變成咧你利息嘅好大嘅一部分。呢個期權金啦點都會收到嘅。咁不過佢有一個嘅限制，呢個限制咧就係如果呢隻股票真係升得好高嘅話咧，咁就唔好意思啦。因為你已經收咗錢，佢係不能夠繼續升上去，佢只能夠限制住喺呢個位度，咁就停咗啦。因為你已經收咗你嘅期權金噶啦，咁啊大家 happy 啦，咁你嘅呢啲股票咧就會變成冇咗一個咧將來嘅發展嘅 potential 嘅。咁即係話呢一個 cover call 咧就會俾咗一個而家係相對固定嘅一個收入俾你，但係你就要放棄咧將來更加大嘅升幅啦。咁但係你話啦，咁喺跌市入邊係咪叫做好安全咧？咁亦都唔係。如果佢要跌嘅話咧，其實呢一個期權金咧係可以俾到你少少嘅緩衝，而緩衝嘅意思就即係話，如果假設你最後真係蝕咗，唔知你投資係幾多錢啦，只係10萬蚊離場喎咁講，咁但係你之前咧原來已經收咗呢一個5萬蚊嘅利息啦，咁你最終嘅損失就係10萬蚊減5萬蚊，即係話你息就當冇收過，但係錢咧就係再蝕多5萬蚊。喺佢哋嘅角度嚟講咧，咁樣咧都叫做蝕少啲嘅。咁所以 cover call 係咪真係叫做買保險咁安全咧？就係見仁見智啦。而第4樣重要嘅嘢咧，都係同第2樣嘢非常有關嘅。有人咧就話，咁即係話其實我對呢一隻嘅基金價格，只要佢係差唔多，咁佢又繼續派息，咁我就已經係超級賺啦，係咪？其實咧喺投資嘅世界入邊咧，亦都唔係咁睇嘅，因為其實有唔少嘅一啲派息嘅產品咧，大家係可以見到佢價格一路升，而且咧呢一個嘅派息咧係幾穩定嘅。如果只係得兩者嘅選擇，即係話我要犧牲將來嘅回報，但係得到而家嘅現金流。又或者第2個選擇就係將來嘅回報更多，但係而家嘅現金流可能少啲，咁我係會傾向咧選擇後者嘅。咁不過呢個咧就係你嘅選擇啦。每一次咧講到一隻產品有好有唔好嘅時候咧，啲觀眾都唔知究竟點決定嘅。咁不過咧，我又想俾一個咧即係好 tiny 嘅小貼士俾大家。不如咧諗下其實你係咪只係得呢一個每月收息嘅其中一隻產品嘅選擇嘅咧？如果你每一次咧只係聽到喺 YouTube 上面有唔同嘅人去，因為可能收咗錢，又或者冇收錢都好，介紹一隻產品而去心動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可能你睇嘅方向咧係睇錯咗，又或者你將你寶貴嘅時間用錯咗。喺呢個 YouTube 台入邊咧，我係主攻講收息嘅，咁但係亦都唔代表我唔係一個成長派嘅投資者啦。我每一次咧其實都唔係因為有人講而去睇嗰隻產品嘅，而反而係因為我睇啱咗一個嘅趨勢，而呢個趨勢可能佢會有利某啲嘅產品。我自己每個月咧會幫觀眾去更新一啲環球收息嘅資訊同埋一啲資金流嘅趨勢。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翻下邊呢一個網址嘅，咁大家係可以免費試用到呢一個嘅服務啦。咁如果你中意覺得係幫到你嘅話咧，亦都係可以訂閱嘅。除咗10幾厘呢啲大家可能會驚驚地嘅產品之外咧，仲有一啲其實係即係4、5厘啊、5、6厘啊呢啲嘅產品，大家有冇諗到嘅就係你計翻你自己真係想要收息嘅嗰段時間入邊，呢一啲嘅資產嘅趨勢係咪仍然係向好咧？並唔係今日咧呢一隻嘅產品佢過往嘅回報係點？因為當你每一次聽到你過往嘅回報嘅時候，好可能呢啲只不過係手抱 BB 嘅產品。
我點可以講佢真係對我好呢？如果你有疑慮嘅話咧，貫徹一個原則就係分散投資、分散收息。我呢個 channel 入邊咧，仲有好多關於月月收息同埋日日收息嘅產品。如果大家咧想聽到更加多咧關於佢哋嘅好處啦，又或者缺點嘅話咧，記住睇翻呢個 channel 入邊咧其他嘅內容啦。記住訂閱，撳響個鐘仔，我係投資才女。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